呢邊喎。你有飲品嘅，我冇嘅。我成日豬頸肉。我想對人。琪琪，你最中意食邊個啊？最中意食邊個啊？琪琪？成碗啊，原來係，我以為你中意食豬頸肉添。我即係由我哋飛嗰度。幾靚！雙子塔，然之後呢度原來又整多個商場叫啟點 Key Point。咁啊，呢個應該定位屋邨商場啲啦，咁應該。但係妖咪隔離咪 Sogo 咯，使唔使咁多商場啊？呢邊原本有呢個晴朗商場、啟晴邨嗰啲嘢，跟住行下個廣場。呢度叫做三道，係雙子塔嘅另一個塔未開。可唔可以要個紅色波？Thank you。啲 logo OK 咯。係啊，就係冇嗰啲嘢嘛。而家咁行過去又即係個感覺好啲。你喺中間唔使嗰條橋咧。而家你睇到嘢。即係咁樣咪個感覺好好多咯。之前圍晒板咁樣真係。呢條河啊！嗰條啟德河。冇臭啊！邊個話臭佢？咁咪係我行過睇演唱會咯。感恩。都係大髀度文感恩，你估係鬼佬嗰啲咩？啟德體藝館領袖館，領袖館入去。開咗啦，以為你。哈林喎，聽到。Uniqlo 喎 ，GU 喎，阿波羅。細佬最中意牛角。睇間 Uniqlo 大唔大間？超大。好嘈咯！我哋呢度樓下聽 Coldplay 啦。哇！有 GU 啊、Uniqlo 啊，開埋一齊，好正。可惜未開。而家冇乜嘢開嘅啫啊！嗰啲商場好多戶外空間，都真係如果起好晒啲嘢都應該 OK 嘅。係嫌前邊啲樓啊逼啲咯。呢
呢邊啊望海，雖然望唔到個海啊，但係都可以啊，好綠化。遊樂新地標喎，要睇下有咩遊樂先。保齡球場喎，哇！好正啊！哇，40條拎啊！有條橋喎，保齡球村嘅條橋咧，就係另一個館啊！哇！一到嚟到有玩具玩，喺呢度大好多啊！睇下走唔到啦玩。牛角喎，咦？有你嗰個路喎。係啊，我哋玩翻嚟嗰時玩過一次啦，啲飯仔。週月啊，週月都有，倫敦都開咗而家週月。Epic Land 係咩嚟咧？零售館2嘅呢度叫 Lamco 啊，可惜未開，不過個鋪面都幾細下喎。影埋個停車場啦，呢個咪叉電位啊，係啊，叉電位啊。然之後就行去呢個 Eon Style， 有啲試業期間啊，吉㗎啲嘢，咩喎？吉㗎。主場館嗰邊有冇得去？我走啦。陳茶館，個草地滾球玩。獅子山個背景其實都幾過癮。咁就消磨一個下午啦。咁啊，兜翻嚟 ASI 呢邊走。